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繁花里嘅業主，我係香港人嚟嘅。咁今年咧就50幾歲，準備退休。咁我今年咧都係第一次咧嚟繁花里度過年嘅。咁樣就都覺得好熱鬧啦。咁啲業主又好似好團結啊，咁又有搞啲燒嘢食啊，又有煙花放啊。咁呢啲喺香港感受唔到㗎咯。做咗一啲活動咯，咁啊有啲食湯圓啊，咁啊搞下啲活動咁樣咯。你哋本身都有啲聚會喺繁花里度，區別好大咯，因為香港係起碼唔可以放煙花，唔可以放炮仗，呢度又可以啦。咁同埋就周圍啲人好似好開心啊，即係個氣氛係濃咗好多咯。係咯，即係頭先講啦，咁即係年味就比香港濃好多啦。好開心嘅嚟到都咁啊，見到好多香港人啊！呢度差唔多70%都係香港人喺度住啊，咁啊變咗就會好開心咯。嚟翻呢度變咗咁多香港人一齊去玩，係咯。嚟到又覺得好舒服啦，咁又真係同個名一樣啦，真係好多花草樹木啊，所以我覺得如果以居住環境嚟講，我係中意繁花里。婆婆都係啊，都好中意，佢就嚟落嚟廣場跳廣場舞嘅啦，佢。因為嚟到我感覺係好舒服咯，見到周邊嘅環境。咁我本身自己揸車，咁啊會趕車北上咯，咁啊直接翻到嚟屋企門口，咁啊好方便咯，就係咁。平時係咪中意飲飲食食咯？去新蒲買嘢，過翻珠海話翻新都食下嘢啊！咁同埋都開探索周邊嗰啲小店咯。咁好似去德記啊、智龍啊、水上人家嗰啲，全部都食過晒啦，都真係又平又好食咯。過年之前嗰個禮拜咧，我表弟已經上咗嚟同我過咗2晚啊喺度，咁佢都好中意。